冇時間食飯。 冇啊！我冇啦。冇啊！唔該曬。好聲下。老闆，可唔可以俾個嘢煲我啊？嚇？點俾得你㗎？傻嘅。我可以幫你抹枱、掃地、洗廁所都得㗎。唔使啊，唔好搞我啲嘢，走啦。走啦，都話冇咯。 又係你啊？咩嚟㗎？啊，又幾盞鬼喎！交換啦！多謝。